Hello，大家好啊，Freezy 啊，唔好意思啊，我把聲又有少少聲沙，又有啲感冒啊，咁所以咧，今次呢段 video 咧都係想同大家分享下我一個嘅一日嘅學習 vlog，咁中間咧亦都有我需要去上堂嘅日子嘅，咁所以咧多數要上堂嘅日子咧，我全日可以學習嘅時間咧又會 cut 短咗少少，咁所以咧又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嘅一日日常，咁事不宜遲咧，我哋就即刻去片啦。首先朝早起身啦，就先練書法先，咁就都係寫呢個物華天寶，咁就係完整咁樣將4個字寫埋一齊。一開始寫嘅時候咧，唔係好識點樣去排位啊，所以咧個字會有啲歪歪地。咁寫多幾次之後咧，就會越擺越正噶啦。咁佢寫嘅時候，其實都係訓練緊個耐性同埋觀察力啦，睇下識唔識得去對翻個字帖，睇翻同個字帖有咩分別。咁每一日咧，我多數我寫就唔會寫得特別多嘅，我都係寫2張紙左右。咁呢度2張紙其實都用咗差唔多1個鐘。咁大家見到我中間斷咗咧，就係因為其實我去咗食早餐，咁食完早餐之後就翻嚟再繼續寫啦。我多數習慣咧一路寫嘅時候，旁邊就會播 podcast 喺隔離嘅，咁所以大家就會見到我可能個手會撳緊 iPad 啊，咁就係播住啲嘢，等個背景有啲聲咁樣去寫。練完咧，我都會習慣性去 cut 翻個日期，做一個記錄嘅。跟住之後咧，因為今日嘅時間比較多啦，咁所以咧我就練3個鐘嘅鋼琴。咁依家就係一個手指嘅練習，就係打翻開隻手，因為實在太耐冇系統性咁練習過，其實個手係退步咗好多。咁所以依家趁有時間咧，我都會想多啲去練琴，去練翻起佢。咁但係畢竟因為依家全職工作，其實都好難每一日有時間，咁所以都係盡人事，希望養成翻個習慣啦。一有空閒嘅時候咧，就記得去練習啦。咁跟住彈完一啲基本嘅手指練習之後咧，同埋一啲練習曲，我就主要都係彈一啲我自己感興趣嘅歌，都係一啲可能大學時期已經好想開嘅夢幻曲目，但係當時有鑑於時間啊，或者係要應付學校嘅考試，就冇開到嘅歌，咁就趁依家呢段期間咧，就自己去學咗佢啦。咁就大概練咗3個鐘，跟住之後咧就係沖茶啦。大家都聽到我仲係有少少感冒啦，把聲有啲沙，咁所以就飲一啲安發黑茶，飲啲熟茶咧嚟去令到個人滋潤下、溫潤下咁樣嘅。咁但係多數我飲茶，如果食感冒藥嘅話，我都會夾翻充足嘅時間啦，就唔會撈埋啲藥嗰度一齊食嘅。咁所以今次咧就係飲一個品質都唔錯嘅一個安發黑茶，咁就係幾適合秋冬嘅時候飲嘅，都可以滋潤下喉嚨啊等等。依家咧嘅時間咧就差不多去到2點，咁我準備咧執晒所有嘢咧就去老師嗰度去上書法啦。咁我係約咗2點鐘上書法，咁我係會上大概2個鐘時間嘅，咁就去到4點鐘。今朝早咧雖然做嘅嘢並唔係好多啦，但係我勁開心，我今日有好多時間可以練琴啊。咁我今日都係練咗比較長嘅時間，我練咗有3個鐘頭嘅，即係真係好耐冇試過可以咁樣去練習。咁所以我依家咧就執晒所有嘢啦，而家落去，咁就學完書法之後咧，傍晚去到夜晚咧，先至會進行我嘅夜晚嘅學習嘅。呢個咧就係我喺老師屋企上堂嘅情景啦。佢屋企好多啲書法嘅用品啊，或者書法紙啊、作品等等嘅。咁你見我都寫咗好多個，咁然後寫完2個鐘之後咧，我就翻屋企跳下舞，做下運動啦。咁呢一個咧，其實我就唔係平時嗰個線上嘅課程嚟嘅。平時線上課程咧係同老師真人1對1，好似視像咁樣。咁佢可以即時糾正我嘅動作啦。但係因為咧，最近呢段時間我夾唔到個老師上堂啦，佢近排嘅時間表比較 full，所以咧呢個係一個線上嘅影片嚟嘅。咁我就係喺之前 IG 嗰度咧成日都彈呢個廣告出嚟啦，叫 Dance Master Class， 佢係專課芭蕾舞嘅一個線上平台。咁佢基本上就係買1年嘅會費，
然後咧你就可以喺裏面咧去觀看佢嘅影片，但佢係拍得好高清嘅。不過裡面嘅影片咧就有一定嘅難度，佢比較適合你本身就已經識少少芭蕾舞嘅人。就算佢有一啲所謂嘅 beginner 嘅 level 啦，但係佢其實個動作咧都唔係真係咁入門咯。咁所以我就認為適合你日常喺屋企加強嘅時候用嘅。咁佢裡面咧都會有一套咧去針對一啲芭蕾舞者嘅拉筋運動啊，或者係強化核心啊、練力啊等等嘅運動啦。咁所以一般咧，我就如果約唔到嗰個老師上堂咧，我就會自己去睇呢個片去上嘅。同埋咧嗰個 Dance Master Class 嘅影片咧，就只係適合着軟鞋，因為我依家跟我個芭蕾舞老師咧，我一個禮拜係上一堂啦。咁基本上同佢上堂就全部都係着硬鞋嘅，咁但係軟鞋其實都好需要你自己去練習，去再加強。咁所以如果着軟鞋嘅 exercise，我就會自己去睇呢個片去學嘅。跟住裡面咧，最近都有一個聖誕節嘅特輯，咁所以我就跟咗呢個聖誕特輯嚟去練啦。夜晚咧就係加入呢個最近新加嘅就係硬筆書法，咁我每一日咧都會練習1至2頁，咁就主要係改變我寫中文字嘅字形結構。咁裡面都係啲繁體字嘅，應該係《道德經》嚟嘅呢一篇，咁所以我覺得結合埋硬筆同軟筆一齊去練啦，其實對自己寫字都會有比較大嘅變化。跟住最後咧就係去溫下書啦，咁就係都係一樣啦，係去背一啲嘅生字，咁我都係繼續攞翻呢本簿嚟去一路寫一路合咁樣去背嘅，咁就大概個過程就係個零鐘左右。咁基本上呢本簿對於我嚟講嘅作用咧就係一本來背書嘅簿，所以咧寫嗰啲咧我都唔會再翻睇嘅，即係我係主要係需要呢個寫出嚟嘅輸出嘅一個過程咁樣嘅。咁大致上就係咁樣啦。想俾大家睇下而家學書法學緊啲乜嘢，或者老師平時點樣同我上堂。咁呢一張呢，就係我上堂嘅嗰張紙啦。平時咧老師就係會要我寫完之後咧，就要我自己解一次，同個字帖有啲咩差距嘅。咁要學識讀帖啦。其實讀帖呢，就係你要觀察同佢有啲咩唔同，並且能夠好具體咁講出嚟。咁譬如好似一開始呢啲字咁樣啦，啱啱開始寫頭幾個字咧就冇咁靚嘅，即係譬如你見到佢個比例係唔啱噶啦，跟住呢啲筆畫唔夠粗啦，落筆，然後呢度整體幼咗啦，跟住你係會見到個進步係老師講完之後咧，就會慢慢見到我就逐個字去調嘅。譬如呢度啦，我調粗咗，但係咧呢筆太長。呢度都係太闊啦，跟住之後就再調整，再調。譬如有啲筆佢收筆嘅方向應該要向上啦，接住下筆啦，如此類推，慢慢調咧，你就會見到一個比一個係有變化。呢啲仲要係同一日嘅變化，即係你練多幾日咧，又會越嚟越似嘅，慢慢咁樣見。你會慢慢見到咧，就越接近個貼啦。你睇呢一個同第一個就拼得出個分別啦。所以雖然我依家好似學好多唔同嘅嘢咁啦，但係其實咧學嚟學去咧，本質上你都會覺得好似同一樣嘢。咁呢啲咧多數瞓醒覺，聽日又會越嚟越好嘅。咁又會有啲寫下會失地字形啦。咁我就要寫到咧，就係重複 keep 住每一個都能夠似佢。咁你見到下面嗰啲雖然都未做到完美，但係都已經越嚟越接近㗎啦，啲比例。跟住個華字都係啦，華字都係一開始寫咧係好容易會寫肥咗，跟住啲筆畫呢啲位闊得滯啦，所以睇落去整體個字會大咗嘅。跟住都係要逐步調啦，譬如有啲筆呢啲又會長得滯啦，或者啲筆畫唔穩陣啦。都係要慢慢一筆一筆咁樣去調，然後咧直接錄到去最下邊咧，呢幾個咧就會相對地好啲啦，即係上面嗰啲仲係有啲肥肥嘅，跟住下面嗰啲咧就已經係越嚟越窄啦，就會接近啲啦。跟住個天字老師話佢覺得寫得唔錯嘅，所以就淨係寫咗一個，即係主要係啲起行收都要做齊啦。咁咪呢度長咗啲啫。收翻短就得，跟住個寶字最難寫，我覺得
呢個都係要聽日要再練嘅。之前好容易寫大咗中間呢個部分，要寫窄啲，呢啲位都係窄啲，佢個頂呢有少少弧度，所以呢啲都係好需要你嘅耐性，慢慢去練。希望大家咧會鍾意我今次嘅呢段學習影片，咁我哋就下段片再見啦，拜拜。